因為我係生，我係 Chelsea。好啦，嚟到我哋第2日嘅行程啦。今日咧我哋就會揸車咧去日田嘅，咁我哋咧就1點鐘先攞車啦。咁呢間酒店咧就係11點鐘去 check out 嘅。咁咧整體嚟講咧，呢一間媽媽酒店咧我都幾滿意嘅，因為咧佢整體都好乾淨啦，其實好簡單啦，好舒服啦，最緊要係有漫畫睇啦。呢個係 bonus point 嚟嘅，係啦。同埋咧，如果女仔嘅話咧，超貼心，佢有捲髮器咁樣遮㗎，同埋直髮嘅。如果你話喺市區度，你唔係話長期留喺酒店度 hea 嘅話咧，呢間都 OK 嘅 keep 一 keep，同埋佢價錢咧就唔算話好貴，我哋 book 係900幾蚊左右，係啦，個星期六喎，咁所以都 OK。因為咧天神呢一區咧其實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酒店啦，有大有細，咁但係就我見咧嗱 weekend 呢啲時候 book 咧就要1000幾蚊，咁所以如果係嘅話咧，呢一間性價比係唔錯嘅。另外咧係咧，佢係冇咖啡提供嘅，我想講。呢個係我哋好似咁多次日本酒店都係有咖啡提供嘅。係啊，真係未試過冇咖啡呢樣，佢得茶咯，咁呢樣爭少少咯，同埋佢亦都冇水俾你嘅，咁你要自己煲或者自己買。留意翻咧，原來福岡住宿嘅話咧，佢會再收咧宿泊稅嘅，咁就係咧每個人咧就200 yen，咁所以咧我哋住1晚咧，我 check in 嗰時就俾咗400 yen 嘅啦。好，咁今日咧我哋咧就出去飲杯咖啡先，但係咧今日係落雨嘅，咁所以咧揸車係 perfect 嘅落雨係啦日子。今日揸車 OK 啦，咁我哋原本咧 plan 咗去啲好遠嘅地方，咁但係咧就冇啦，咁我哋咧飲完咖啡再睇下去邊度。一陣間咧我哋諗住咧就會揸架車翻嚟呢一度咧去攞翻我哋嘅行李。咁因為咧我哋就 keep 咗 bag 喺度啦，咁就費事咧拎住2個好大嘅行李咁啊去攞車。其實我哋攞車嘅地方都好近嘅。我哋而家咧就揀咗一間嘅 coffee shop，咁啊飲杯咖啡先，因為我冇諗過酒店冇咖啡提供，我真係冇諗過需要咖啡。係，咁我哋飲杯咖啡，跟住行一行咧，咁啊差唔多1點鐘咧都已經係去攞車㗎啦。好啦，我哋咧就係去呢一棟咧叫做 Mina 嘅商場入邊咧就飲咖啡啦。咁咧佢入邊咧除咗有得飲嘢之外咧，佢都有得行街嘅，例如嗰啲 GU 啊、Uniqlo 咧，全部都勁齊 ，ABC Mart 都有啊。佢有麥記啊，嗰啲都有齊。有齊嘅，係好大棟喎呢度。呢度咧其實咧距離我哋酒店咧勁近，5分鐘都唔使嘅啫，我想講。唔使3分鐘。其實係啊，我哋兜錯咗個出口啫，咁所以先至要行咗一行路。但係今日咧唔算好大雨嘅，我哋嚟嘅8日入邊咧，唯一係今日咧天文台係話會落雨嘅啫。好啦，我哋入到嚟咧喺地下呢一層咧賣眼鏡呢間 Jeans 嘅隔離就係我哋去嘅 coffee shop，就係呢間 Onka 係咪啊？哇，完全冇人喎！因為咧出邊咧好大雨，其實咧我想講出邊咧都冇乜人嘅已經係。今日就唔算多人，都星期日喎，今日仲要係。好，咁我哋佢有咖啡豆賣嘅喎。好，我哋啱啱咧就飲完咖啡啦。呢間咧 coffee shop 咧真係幾推介。佢咧雖然咧唔係啲好特別嘅 coffee shop 啦，都唔係好出名嘅應該就。咁咧，但係佢啲咖啡咧都幾好飲，我覺得。咁佢有幾種嘅咖啡豆咧，佢俾你揀嘅。咖啡咧都好出色，係咧佢 hand drip 咧都做得好好，同埋咧我覺得譬如除咗咖啡之外咧，佢個 toast 係超級好。咁唔係好貴啫，我哋食咗15 yen，其實我想講係。我哋呢個時間咧嗌 toast 咧，再加咖啡係個 set 嘅，咁佢自動幫我講咗，咁所以就15 yen 2個人嘅早餐。同埋佢個地方坐得都好舒服，仲有咧你可以買埋佢嗰啲咖啡豆嘅。落雨㗎都有一個幾好嘅選擇，因為佢上面就已經係一個商場嚟嘅。咁我哋而家就行個商場，行一陣咧，咁我哋就去攞車啦。我哋啱啱咧就行完咧嗰個商場啦。有人咧買咗件西裝褸喺 Uniqlo。係啦，咁我就喺 Uniqlo 買咗西裝褸啦，小姐就買咗啲底衫褲咁樣啦。其實過到嚟日本咧，而家計翻啲 yen 嘅話，咁你買 Uniqlo 啊、Muji 嗰啲咧係幾抵嘅，我自己覺得。今次咧我哋租車咧都係租咗 Toyota Rent-A-Car 嘅，因為咧我都係第2次租車啫，咁所以咧都係揀翻咧穩陣啲嘅好。揀翻穩陣啲嘅鋪頭之餘，仲要揀翻同一款車喎，係啦，晒穩陣。我哋今次咧都係租咗 Aqua 2021年版本嘅。點解咧？我唔知道，因為福岡係太多人租車定係佢少車嘅關係啦。我租嘅時候大概1個月多啲之前啦，其實已經咧冇乜車可以揀嘅。咁咧我都係揀翻 C2 嘅等級啦。其實佢得翻 Yaris 同埋 Aqua 2021版啫。咁我就唔想揸 Yaris 啦，咁我想揸一個新啲嘅，咁又俾多1000零 yen，咁就揀咗指定款啦。附近係勁多租車公司嘅，咁淨係 Toyota Rent-A-Car 都已經好多間喺附近㗎啦。咁我今次揀呢間咧係長濱店嚟嘅。點解咧？因為好近我哋酒店，咁所以我就揀呢間啦。我哋就嚟到 Toyota Rent-A-Car 啦。咁我哋咧就入去搞一搞啲手續先。喂，唔通就係呢架？因為我哋就係租 Aqua 租車咧，我唔知其他公司點啦。Toyota Rent-A-Car 咧就嚟到咧先至俾錢嘅。咁我哋咧就會選擇俾 cash，你都可以選擇咧俾 credit card。佢有某一啲嘅車款咧，你係一定要
俾 credit card 唔可以俾 cash 嘅佢就，咁就53,900 yen 就係5日4夜，連埋 ETC 卡啦，仲有嗰啲保險啊，全部我都買齊晒嘅，咁就會安全好多啦。佢有提你咧就要入好晒油咧先至還車，咁入油咧都係入翻 regular 紅色嘅。ハイウェイゲージが3パターンゲージです。哦，係。Yes, you cancel OK ゲート light ETC 2パターン。OK。でゲートすらスピードダウンです。好啦，完成晒啲手續之後咧，其實咧就要 check 一 check 車嘅。咁咧 check 車咧，佢就會同你一齊去睇下架車有冇花啦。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話俾佢聽邊度花咗。咁咧你還嘅時候咧，佢就會唔會有咁多拗撬啦。咁其實好好嘅，上次都係啦。咁啊同你睇一轉架車究竟有冇嘢特別唔好 OK 啦。咁其實我見啲人話咧，就睇一睇普通有冇花，即係側邊啊嗰啲拎有冇花啦，跟住個頂有冇花啦，同埋其實內籠都冇乜特別嘢噶啦。因為呢架咧都算係 C2 等級入邊咧其中一架最新嘅車嚟㗎啦。係 OK。哇！係車匙喺呢度。係。Thank you。好啦，咁樣咧就完成晒成個租車嘅步驟，同埋咧今次咧佢勁好啦，有好簡單咁樣講架車係大概點樣啦。咁呢個車咧勁新，佢行咗2000幾 km 嘅啫喎，2392 km。同埋我想講咧，而家因為落緊大雨咧，我 check 車嗰陣時其實乜都睇唔到。係啊，乜鬼嘢都睇唔到。跟住佢話我 very small 嘅啫。係咯 ，OK 咯。OK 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執一執嘢，咁跟住咧我哋就出發咧翻酒店嗰度攞行李啦。好啦，我哋咧翻咗去酒店呢一度啦。咁咧就攞翻我哋嘅行李啦。咁我哋呢一架咧 Aqua 2021版本咧，佢後邊咧可以啱啱好擺到晒我哋兩個29寸嘅篋嘅。咁你擺到個嘅話，可能你就擺前邊咯。咁但係第三個篋嘅話，其實就好難再擺後邊啦。因為我都有一段時間冇揸啦，咁所以咧都有啲緊張。但係整體嚟講咧，操作都好容易啦。同埋咧，佢呢架車咧，其實咧都幾新淨，因為睇到咧佢行咗其實2000幾 km 咯。咁應該勁新啦啩，係嘛？跟住咧，所有嘢都好齊啦。咁你 set map code 啊嗰啲嘢，我都覺得好準啦。咁有啲朋友又話咧，喺呢度嘅，即係喺日本咧，佢哋慣咗用 Google Map。可能你平時喺香港揸車用慣 Google Map，咁你就會用開 Google Map。但係我冇揸開，咁我用呢個 map code 咧，其實都好準嘅，我覺得。咁跟住我哋今次咧買咗一個擺喺車入邊嘅架，咁啊絕住嘅啫。喂，買埋嘢飲嘅你？係啊 vending machine。咁好嘅，好。咁我哋咧就準備出發去日田啦。成功上咗 highway 啦，我哋。超級大雨，安全駕駛。今日100% 落雨，但好靚嘅。可以撳3條嘅聲啦。加咗㗎啦嘛？應該加咗啩，但我都會指引你。我睇緊 Google Map。噔噔，我哋咧就抵達咗咧中間一個其中嘅 SA， 呢度咧就係叫做山田 SA。咁我哋架車咧就泊咗喺其中一個位啦。咁呢個位咪有山田咁咯？係咪都係呢度啊？我唔知啊。係啊，嗱個 SA 就係咁樣咯。嗱出面好多位咁啊任泊嘅，我哋就泊咗喺最出，因為頭先我嚟到嘅時候咧勁悶啊，咁所以我就泊咗最出咯。但係我一排完之後啲人走鬼晒咯。上次其實我都有講過啦，咁其實咧中間高速咧嗰啲地方咧分別就有 SA 同埋 PA 兩種嘅最簡單方法。咁 PA 咧就係 parking area 啦，咁其實佢就少啲嘢嘅，咁 SA 就會多啲嘢啦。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咧好大個嘅超市咁樣啦叫做。其實我哋原本咧今日諗住去一間酒廠嘅，咁但係咧太大雨啦。所以咧，我中途揸咧，啲人都開始有啲慢啦，咁我都唔敢揸太快，咁所以咧，我都諗住我哋今日咧去日田站嗰度行個圈咧，然後我哋就會翻酒店啦。咁因為咧，聽日係唔落雨嘅，咁聽日我哋先去翻啲嗰啲我哋未去嘅地方啦。同埋因為聽日咧酒店 check out 係10點，所以我哋好早開始就起行。勁早，我極力推介大家如果係自駕遊咧，真係試下去呢啲 SA 咧，好得意嘅老實講。同埋咧，因為揸過嚟
離呢個 SA 咧其實都有啲遠嘅，有福岡線。咁中途咧仲會經過2個 PA。咁大家如果真係想去廁所嘅話咧，PA 就細啲，但係都有廁所啊，有少少小食。我哋咧就買呢一個咧進擊之巨人嘅波子汽水，因為我哋驚咧去到日田站嗰度咧，佢係閂門。日田咧除咗係一個咧做酒好出名嘅地方之外咧，其實咧佢亦都係進擊之巨人咧嘅作者連山創老師嘅故鄉嚟嘅。入邊可以見到咧超大巨人嘅個樣嘅，幾得意啊！呢個我哋會買嚟儲嘅，一早已經諗住買㗎啦。咁咧，另外呢間超市其實都好多唔同嘅手信啦，又或者有嘢飲買下啦。咁隔離呢一邊咧就係食嘢咁樣咯。我哋好簡單咁行咗個圈啦，跟住就買咗一份嘅手信啦。好得意啊！係啦，買俾係啦，咁跟住就買咗頭先嗰支波子汽水啦。其實應該周圍都有嘅，不過我哋咁啱見到就買咗先咯，都係大部分差唔多咁嘅價錢。咁咧食嘢咧就係得呢度呢啲揀咯。咁我哋咧諗住叫一份嘅炸雞啦，因為咧其實咧 SA 好多都係日本人用，所以咧其實佢好多都係日文嚟嘅。咁咧上面咧好好咧，呢啲牌咧就可以對翻個 number， 又有英文可以對翻咯。咁我哋就叫一份炸雞，得啦，就係呢個啦。咁然後就可以揀點俾錢啦，例如係 IC 卡啊，可以俾 Visa， 又可以俾 cash 都得。我哋俾 IC 卡啦，跟住我哋就去攞嘢食。哇，好 OK 喎！本來係呢個，其實佢係咧定食嚟嘅。係啦，但係我哋唔食飯啊嘛，咁所以咧佢好好都可以分開單點食少少啦。呢個就係炸雞幾多錢咧？呢個680 yen。係啦，680 yen 啫。佢咧其實一個 set 咧係1000 yen 左右嘅，即係有埋個飯咁樣咯。咁但係我哋就唔食咁多啦，我哋留翻今晚食嘢。好啦，我哋咧就喺呢度逗留咗咧，大概20至30分鐘左右啦，都冇半個鐘嘅。咁啊食咗少少嘢啦。個炸雞真係超好食，佢係即叫即炸，所以係要等嘅。咁另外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嘢食選擇啦。咁所以如果係咁啱經過呢一條路嘅話，咁我覺得山田 SA 都 OK 嘅，但係冇我哋上次去嗰個 SA 咧咁大嘅。咁佢就咁我哋而家咧就翻上車，咁啊準備出發咧去日田嗰邊啦。應該仲有半個鐘左右啫。Let's go！我哋嚟到我哋今日嘅酒店啦。因為咧，我想講太大雨嘅關係，所以我哋就直接選擇嚟酒店呢一度啦。咁呢間酒店咧，其實佢係有免費泊車位嘅，不過咧個位係勁少。然後咧個位勁窄，頭先佢跟住佢俾條車匙佢幫我泊。我哋咧就成功咧 check in 咗啦。佢勁好咧，會幫我泊車。但係佢咧拍得好貼，係啊，佢就驚人哋出車就太貼。我就技術唔係咁好啦。咁呢間酒店咧有7層，我哋咧就住喺4樓，但係佢都好 raw 啦，佢全部都係俾鎖匙嘅。咁就係有2條鎖匙咯，就冇卡啊嗰啲咁嘅嘢嘅。咁所以大家就要留意翻啦，呢個。好啦，咁我哋咧喺日田咧就入住呢間叫 Cafe Hinano Sato 嘅酒店啦。我唔知道讀得啱唔啱，因為佢真係冇中文名，淨係得日文名，咁所以係 Google Translate 教我嘅。咁我哋住呢間房型咧，其實佢話咧就話總統套房啦，咁但係都真係比較大啲嘅。咁個價位咧，其實佢可能600蚊至到1000幾蚊嘅房型都有。我哋呢間房咧係佢話總統套房，就我哋 book 咗1500幾蚊，今日係禮拜日嚟嘅，喺日田都係算係比較舊啲嘅酒店，但係佢咧內部咧重新翻新過啦，所以咧成個氛圍咧就好 cafe 嘅感覺，同埋幾得意同埋幾靚。首先咧一入到嚟咧玄關個位啦，之後就有個衣櫃，但係咧佢啲設施咧，你會覺得係稍為復古舊啲啲。咁就好簡單啦，有2件咁嘅袍，咁就放你館內使用嘅。如果係喺館內使用嘅話咧，佢就唔係提供啲好靚嗰啲浴衣俾你，咁都有另外套衫俾你，咁就係 check in 嗰時咧就會俾你噶啦。咁好啦，入到嚟呢度啦，都係一個好正常嘅日本廁所，噔噔噔噔，都幾大下。同埋咧，留意翻你去廁所咧要換拖鞋，咁就比較乾淨啲。出翻嚟咧，日本人咧又會係好方便咁樣咧，動翻去同一個位。你會咩？我唔會。跟住啦，我覺得咧頭先一入嚟咧最在意嘅嘢，風筒，噔噔，一睇都知道呢個風筒比起尋日嗰個更加好，佢就 pro 啲啦，又同埋咧會有標貼毛喎，咁就頭髮就可以係咪免毛躁咧？
今晚就試下，呢個幾好。雖然咧你入到嚟咧會覺得間酒店咧啲設施比較舊啲，但係佢呢個超級新淨，可能新唔算話好多人用，咁所以就都 OK。同埋咧鎖匙咧佢好得意，佢係咁樣俾你嘅喎，一抽咧就有兩條啦，呢個位係可以分開嘅，跟住咁你就可以分開用，係啦。咁但係記得啦，因為我哋通常都係一齊行動噶嘛，所以變咗咧唔好分開行動，咁就唔怕唔見鎖匙咯。房咧我呢個訂咧係和洋式嘅，咁就係有床啦。床咧其實佢冇話啲咩特別，都係4尺床，但係佢咧換好晒俾你。哇！你知唔知入面係點樣㗎？點啊？係你咧睇日劇嗰啲好舊式，我好耐冇瞓過呢啲啦！我當初咧唔係同師兄去嘅，係去河口湖同媽咪去嗰陣時住嗰間日式旅館咧，比較舊式啲，都係咁嘅棉被喎。哇，好得意喎！佢呢個好 fluffy， 好蓬鬆。係要咁樣蓋住佢嘅。佢蓋住佢係因為你都未沖涼，你可以攤，但係你可以攤喺呢度上面咯。到之後咧，日式旅館呢度就房啦，佢咧好好喎，呢度分為咧2個區域嘅，呢邊咧除鞋，踏入去咧就係客廳啦，噔噔超闊咯！我想講入嚟可以行好多個圈。呢間房咧比起我哋之前住 Cocoon 啦同埋住琵琶湖咧係再大少少嘅。佢話分咗2個位啦，咁所以咧你可以咧，哇可以咁樣拉出嚟嘅喎。咁就拜拜，咁你就可以好安心咁瞓覺啦。Hello。啊，點解你會喺呢度嘅？呢個嗱就係呢啲啦，就會覺得有啲舊啲啦，但係好靚喎。啊，好好啊！呢個和紙真係不得了。跟住咧，好似咧人哋以前嗰啲古裝片咧，就會篤個窿，跟住咧就會攞嗰個咧吹嗰個咁樣咧。咁就刺殺我啊！有冇搞錯啊？無啦啦殺個老婆都有嘅。跟住呢個位啦，我哋就拍咗2個篋嚟嘅，咁就 fit 晒。我今晚咧就應該會執埋呢個細篋出嚟，再執一執入面啲篋，因為尋日咧我哋個時間就比較短啲啦，所以變咗啲嘢咧我都係亂咁倒晒落嚟咧，跟住就再過嚟日田呢邊。好啦，之後就到 mini bar 啦。咁 mini bar 咧就喺廳嘅角落啦，咁就有咖啡機。咁佢呢個咖啡機咧入面啲 capsule 嗰啲咧就要自己咧喺大堂度拎嘅，咁就可以揀咖啡或者茶。咁我頭先已經沖咗杯咖啡飲，跟住個杯好得意。兔仔嚟呢個，就有個好得意嘅 speaker。頭先師兄試咗咧係 work 嘅，跟住仲要咧，如果你夜晚用嗰陣時咧，佢係會有啲圖案啊，係會着燈。哦，好得意啊呢個！而家唔係好明顯係咪啊？你得閒你試下，再撳啊！你再轉啦。再轉。哦，有得揀㗎。係啊，跟住呢個就會自動轉咁樣咯。佢有幾個。哇，好得意喎呢個！好。同埋呢一個咧係個燈啦，但係佢同時間咧都係一個藍牙嘅 speaker 嚟嘅，就播音樂。咁但係咧，因為佢係好得意啦，所以你唔好 expect 咧佢個音質好好，但係有都好開心，因為我哋成日覺得咧住酒店咧係需要有音樂喺夜晚度聽嘅。噔噔，有個雪櫃仔，入面都係乜都冇嘅。咁我哋陣間咧就落去睇下有冇啲乜嘢啤酒啊或者宵夜可以買翻嚟酒店啦。好啦，跟住咧就到咧我哋最重要嘅位置就係私人風呂啦。噔噔，我哋今次 book 呢個咧，其實因為呢間酒店咧喺河邊嘅，咁所以咧我哋 book 個房型咧，其實係可以望到河川呢一帶河，其實好靚嘅。我頭先見到咧啲人咧，有喎，真係有人喎，擔泳遮嗰啲人見唔見到？見唔到啩？係啊，佢哋就喺度過河，喺一啲河上面嗰條橋度影相，好靚。但係聽日我哋先做啊呢啲嘢。聽日好天氣，而家真係太大雨啦。好啦，跟住就到私人風呂嘅位啦。佢咧呢個位咧其實係半開放式啦，所以留意翻咧，如果你喺呢個位沖涼咧，佢就會提供呢個真係好傳統啊，好似以前啲君王咁樣咧，或者係以前啲古人咧沖涼咧咁樣間開，咁你就有個好 private 嘅位啦。當然啦，你都唔可以喺呢啲窿窿度刺殺我啊，唔該。但係呢嚿嘢咧，老實講，佢真係咧有一啲歷史，你見咧佢唔係啲好新淨嘅嘢嚟嘅。呢個私人風呂咧，比起我哋以前浸嘅任何嘅私人風呂係比較大啲。我想講呢個放水，我放咗勁耐，都係個水位咧去到呢度啫。但係佢咧呢度咧可以一個人用或者一家人咁樣浸落去都好 OK，因為同我上一次咧住溫泉酒店，同媽咪去住草津嘅溫泉酒店咧，上面有4個私人風呂，個浴缸咧都差唔多大細。咁你都係溫泉水嘅話咧，就喺隔離呢度有得領掣，咁就 OK 啦。沖涼嘅話都係呢度，同埋咧慎防咧有啲昆蟲啊各樣嘢
走入你個水嗰度咧，佢仲有一個網俾你網走啲嘢。咁咧就係嗰度頭先咧就有啲字咧就寫住咗咧，就話佢會有昆蟲嘅，咁所以大家咧即係出入就會閂翻門比較好啲啦。同埋咧我哋呢度咧，因為我哋一路揸車嚟嘅時候咧，其實都已經見到咧，我哋係好多有啲煙咧，其實嗰啲係雲嚟嘅，佢咧雲層，即係啲雲咧好低嘅，好有似啲霧咁樣啦。有啲霧咧其實都有一路咁樣飄入嚟，其實幾靚。咁所以呢度望出去個景咧，我覺得係幾正嘅。呢間咧係一間比較舊少少嘅酒店，所以咧其實佢啲插頭咧都幾得意嘅。咁咧你係我揾咗好耐啲牆咧，其實都冇插頭。我想講，你係見唔到有插頭咧，係會突咗出嚟俾你嘅。跟住我好奇怪啦，跟住然後咧我就發現有條線呢度，噔噔，我以為係燈掣嚟嘅，點知咧原來佢係拖板嚟嘅，佢係一個。咁佢都幾得意啦。我冇見過呢種咁舊式嘅拖板，其實咧照插落去就 O K 噶啦。咁喺床邊呢度有啦，另外咧去到廳呢個位咧都有嘅，咁就喺電視機隔離呢一度咧。咁喺度佢都會有個拖板拖出嚟啦，咁佢每個都有3個掣，其實咧就非常之足夠。但係咧一貫啦，你去到啲好舊嘅酒店咧，其實佢唔會有 USB 頭嘅，咁所以咧就好重要啦。同埋咧呢間酒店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設施同埋好多嘢玩嘅，佢係預咗俾你咧係留低喺間酒店嗰度玩，仲要係好多都免費嘅添。跟住咧佢有一啲嘅遊戲俾你嘅。嚇，呢個遊戲嚟㗎。頭先咧我哋問佢話附近有咩好食啦，佢呢個地圖咧其實都係手繪地圖嚟嘅。所以我唔知日田其他地方係咪都係咁樣，但係咧好得意，即係佢會俾到個感覺我咧係好有心機。跟住咧呢啲 WiFi 嘅密碼呢啲咧，佢全部都係手寫㗎。所以咧其實好靚咯，你覺得佢係好有心啊咁樣咯，咁你會好想留喺呢度咯。但係我哋就冇晚餐嘅，咁我哋就有早餐啦。咁所以我哋夜晚咧點都要出去食，但係我哋出去食完之後咧，我哋就會翻嚟呢一度噶啦。好啦，我哋咧就休息咗陣，落翻嚟1樓大堂呢一度啦。咁佢呢度1樓咧，就頭先我哋泊車啦，跟住入到嚟呢個位，佢有啲宣傳單張話俾你聽附近有啲乜嘢啦，跟住有少少嘅酥粉可以俾你買下啦。我想知點解咧？呢度係咁講兔仔嘅。但係呢個手工兔真係好靚。因為佢呢度好多嘢咧，個主題都係兔仔。咁大家落到嚟咧，其實可以有免費嘅咖啡啦，同埋有曲奇可以咧俾你享用咁樣嘅，就喺呢度啦。曲奇。哦，跟住咧呢度出邊嗰個位咧，其實係一個足浴嘅位置嚟嘅。咁咧佢又俾咗毛巾你喎，原來仲自己帶添。自己帶咗落。唔緊要咯。咁佢又講啦，咁跟住呢度又有一個位係可以休息啦、睇下書啊咁樣，所以整體嚟講呢度都，如果你係早咗嚟 check in 嘅話咧，你休息嘅地方真係好多。咖啡咧，佢呢度就有個 counter 啦，咁就會有職員咧去幫你整咁樣嘅。咁咧曲奇咧喺個櫃嗰度，咁都係自己攞嘅啫，都係免費嘅。咁就大家適量咁樣攞啦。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出去飲杯咖啡啦。跟住咧就浸一浸足浴，然後我哋就準備出去啦。咁上面啲設施我哋就諗住夜少少先至再翻嚟。我哋而家咧就等緊佢咧啲水嚟啦，但係都一路有浸緊。然後咧就望住出邊，不過佢咧好似仲係維修緊，唔知係咪？但係都好靚嘅景。如果係冇落雨嘅話，會正好多。不過落雨都好舒服。我餵你飲啊！個光好靚。好啦，我哋頭先浸完足浴啦，跟住就翻上去就換翻對鞋，跟住我哋咧就出嚟行一陣啦。咁咧附近原來都有七仔，但係最驚七仔就要行大概9分鐘啦。咁我哋慢慢行過去啦。咁啊費事再出車。而家幾點咧？而家6點鐘啫。所有咧鋪頭咧好似咧全部都閂晒咁樣，係好早閂門嘅。所以咧我哋咧一陣間食完飯，我哋都快手咧就會翻去啦。哇！佢呢度寫完 night launch， 但係即係點啊？未開，我唔肯定，因為今日星期日啊，可能咧逢星期日啲人就收工啩，唔肯定啦。但係好寧靜啊呢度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去嗰間七仔咧，就買少少嘢先。點解咧？因為咧佢話呢度有 vending machine，但係其實咧係酒店係冇嘅。原來係冇。係啊。咁我唔知佢而家冇咗定係佢唔識同我哋講啦。咁不過唔緊要啦。咁冇嘅，我哋咪行去嗰邊買少少啤酒啊，食到啲宵夜。因為我哋而家早食飯咧，咁今晚可能會肚餓都唔定嘅。哦，我哋嚟到七仔啦。其實都唔使9分鐘，一直路就行到嚟啦。不過我哋頭先咧，可能咧冇兜呢邊，所以就唔覺咯。如果唔係你兜呢邊咧，你喺度又可以入油，跟住又可以泊架車喺度，咁樣就方便啲。咁我哋而家就買少少嘢咧，就攞翻去酒店先。好啦，我哋啱啱咧就買完嘢，跟住翻酒店擺低嘢啦。其實都好近啫，個路程係。但係如果大家揸車去就會方便好多啦。咁另外咧，我想講咧，頭先咧
因為酒店門口咪好少位嘅，其實我已經拍咗最後嘅一個位㗎啦。咁如果你話咧係要拍其他位嘅話咧，好簡單啫。原來咧佢哋呢度咧係仲有另一個停車場嘅，就係呢度啦。噔噔。咁咧佢已經寫住咗係呢間酒店啦，咁有10幾個位嘅都，咁但係就你話就遠少少，你要搬行李嘅話就要搬過去咯，大概係1分鐘到咯。好，我哋咧頭先行咗幾間咧，原本有一間想食嘅，但係佢話要 reserve only 就冇計啦。咁跟住我行咗嚟呢一間啦，呢間咧係再高分啲嘅，佢4點係幾多分？呢個係4.8分。4.8分 OK， 咁我哋睇下究竟係咪啦？因為咧好多鋪頭都係6點開門，所以大家留意翻。咁我哋而家咧睇下先，擺低啲遮先，我哋。睇下冇位啦。好，我哋咧就翻咗嚟酒店啦。跟住我哋發現咧，原來我哋去嗰間餐廳咧唔係4.8分嗰間嚟嘅，因為4.8分嗰間咧係講明係 modern 嘅居酒屋。跟住我哋入到去發現咧係燒肉店嚟嘅，但係佢係炭爐燒肉店嚟嘅，係好似居酒屋咁樣，但係佢真係燒肉店。跟住我後尾喺 Google Map 發現咧，原來佢都係4.5分。糾正翻先個資料，係我哋食咗燒肉。咁首先咧，佢入邊咧其實係個氣氛都好好嘅，因為咧全場都只係得日本人嘅啫。咁咧佢哋係家庭式去經營嘅，咁咧佢哋淨係得日文 menu 嘅啫。咁所以大家如果要溝通嘅話咧，咁可能就要自己做 Google Translate 啦，或者係如果你識日文就可以好好多啦。咁佢入邊咧就會有牛啦、豬啦同埋雞都有嘅，我哋有食到。咁我哋食咗最貴嘅嗰2款牛都有，但係講緊最貴嘅嗰款牛咧，咁佢只係1000 yen 嘅啫。我想講係有4塊咁樣啦。咁我哋一共咧嗌咗5款肉。同埋3碗飯，再加4杯酒喎，大家估下幾多錢咧？夾埋咧係食咗7250 yen，都幾抵嘅，我覺得係，因為咧其實佢唔係話用啲好高級嘅食材嘅，咁但係咧好傳統嘅一間鋪頭啦，所以我哋其實就冇喺入邊拍片嘅，因為咧始終日本人自己地道啲嘅鋪頭啦，咁佢哋都係唔係太中意其他人去拍片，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去嘅話，可能就要尊重翻啲啦。我哋影相咧都冇影到在場嘅日本人，又或者係影到佢哋嘅主人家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影相嘅話咧，記得要留意翻呢一樣嘢啦。咁但係其實佢哋都好有禮貌，好好啦。點解我覺得佢係好老字號又好正咧？係因為入到去咧，其實佢你會見到咧成場擺咗好多嘅酒嘅，而嗰啲酒咧亦都係寫咗名，咁即係代表咩咧？即係代表咧其實好多熟客嚟呢度咧，佢就會係開支酒，然之後就會擺低，下次嚟到咧佢就會開翻，係好多嘅。咁證明呢間鋪頭咧係地道嘅日本人都好中意去。同埋再提一提大家咧，大家去呢一啲嘅居酒屋或者啲燒肉咧，其實第一件事坐低最重要係要做啲乜嘢咧？就係嗌杯酒先，嗌咗杯酒之後咧，跟住先至慢慢再睇 menu，再睇下你想食乜嘢啦。好，咁我哋翻到嚟房呢一度啦，而家其實係8點半左右啦。館內嘅設施佢嘅遊戲嘅，咁有啲嘢玩嘅，咁佢係10點先閂嘅。咁我哋而家咧就淋個身啦，咁啊換呢度嘅裝束，跟住就去玩下啦。好啦，我哋咧啱啱咧就沖完個涼啦，跟住着翻咧佢呢度嘅衫。咁佢咧其實一入嚟嘅時候咧就要有2袋嘢俾你嘅，咁每一袋咧都係你嘅衫啦，咁男女都一樣㗎啦。咁咧就會有一件嘅上身，跟住有一條嘅橡筋嘅長褲啦，跟住呢一件咧外邊呢件咧其實就係每間房都有嘅喺衣櫃入邊。咁我哋而家咧就落到嚟3樓呢度，3樓呢一度咧有2樣好重要嘅嘢嘅。首先咧就係大眾浴場啦，我哋頭先已經睇咗啦。跟住咧就係呢一個休息嘅地方啦。咁咧佢入邊咧就係好靜嘅一個瞓覺地方啦，同埋有啲按摩椅咁樣嘅。咁大家留意翻咧，入去呢一啲地方啦，同埋2樓咧都係唔可以着鞋嘅。咁就有呢個按摩椅啦，跟住有呢個吊床，同埋有啲嘢玩嘅喎，呢個釣魚機。跟住咧仲有啲咩咧？總之佢呢度真係個休息地方，好靜咁樣咯。哇，好舒服，好正啊！呢度係咁咧，按摩椅即係呢個3樓嘅地方啦，同埋2樓咧，其實咧佢都係10點鐘咧就會閂門㗎啦。咁所以咧，大家留意翻，唔好太夜落嚟啦。佢都有講到話係幾多點嘅。呢個吊床有啲奇怪，係咁樣嘅咩？Hello， 你好嘛？你喺度做咩啊？呢度咧其實好寧靜啦，同埋咧啱啱咧都冇乜人，其實真係。但係夜晚嚟呢度咁樣按一按，即係咧，因為佢係應該俾你喺溫泉嗰個大浴場嗰度浸完啦，跟住嚟呢度按一按咧，哇，好舒服，好正啊！呢個人哋呢個係咁樣俾你嘅就唔係揈㗎。好啦，我哋咧就嚟到2樓呢個 area 啦。嚟到2樓咧，一入嚟即係一出 lift 咧，其實你就已經唔可以着鞋㗎啦。咁你可以將你嘅鞋咧擺喺呢一度啦，然後就攞佢哋呢度外借嘅鞋又得，又或者我哋着拖鞋啦，咁我哋就除低咗喺呢度啦。咁咧呢邊咧就係聽朝食早餐，或者你係想食夜晚嘅地方嚟。哇！佢呢個 area 咧好得意喎。佢咧首先咧，你成個感覺咧係一個迷宮咁樣嘅。咁咧入到嚟，哇！有足球機啦，跟住咧乜嘢啊？
哇！又有漫畫喎，佢好多呢度冇乜可能冇進擊之巨人嘅，老實講，我又覺得好正喎。呢度哇，你又識喎？呢度咯。哇！我識英文㗎嘛。勁喎！呢度有漫畫。仲有呢部。跟住呢啲地方係俾你休息嘅地方咯，即係哇！但係好得意啊！即係你咁樣坐咗入嚟咧，跟住就係 separate 咗咁樣，即係俾你咧攞啲漫畫，然後就喺呢度休息咁樣咯，好啱。其實好啱一家大細嚟喎呢度，我想講。噔噔，進擊之巨人呢度有嘢睇嘅，咁得意嘅，可以睇電視啊呢度。係咪可以睇 Netflix？佢呢部電視有 Netflix 睇喎，竟然。咁唔使翻上去嘅咯喎，呢度係咪？係30點。係咯，竟然呢度有電視，有 Netflix 睇，但係間房冇，多翻去研究下先，冇理由嘅喎。我哋咧 hea 到真係10點鐘，跟住就翻嚟房啦。出邊呢個位咧其實都幾黑嘅，咁咧就淨得呢盞燈啦。你可以周圍拎住，哇！好似咧古代時候嗰啲。係啦，但係佢咧都係插線嘅嚇，但係留意翻啦。咁咧個開關掣就係喺入邊嘅，咁開咗啦。咁跟住呢個位就我哋間就會放水咧，就會浸溫泉啦。咁留意翻咧，成間房咧真係得呢個位沖涼啫，即係你喺室外沖涼嘅，咁就呢個係可能係 open 啲啦，係啦。有呢個可以擋住。係啦，咁同埋咁黑就冇人睇你啦。好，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第2日嘅行程啦。咁我哋咧就由福岡啦，喺天神嗰邊咧就嚟到日田呢一度啦。咁都係揸車過嚟。如果大家係唔係自駕遊嘅話咧，其實都可以有直通巴嚟到呢度嘅。但係咧你話要嚟到呢間酒店嘅話咧，可能咧就要搭的士或者你要再轉車咁樣，或者行過嚟咯。因為佢距離日田嘅 JR 站啊同埋巴士站都有少少距離嘅。咁呢度就比較荒蕪啦。揸車嘅話咧幾建議嚟呢度嘅。嘢食嘅話，今晚食嘅嗰間咧都係我哋誤打誤撞入去，就幾推介，真心係。同埋好地道。聽日我哋咧都會轉酒店嘅，咁我哋就會過去別府嗰一邊嘅。好，聽日好天。冇錯。咁我哋聽日咧應該就會喺翻日田呢度啦，就會兜個圈先，跟住先至再過去別府嗰邊。咁咧想知我哋聽日去邊間酒店咧，就留意我哋下一條片啦。好，咁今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條片咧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未訂閱我哋頻道記得 subscribe 我哋，仲記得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